即係出翻嚟個社會。最緊要就係請佢中咗風，唔好話自己冇用，係帶翻佢出嚟個社區咧。一方面解開佢個心結，另外一方面係增強佢個活動能力，帶教佢點樣做運動，幫到佢點樣做。係啊，有啲真係做咗年幾，連輪椅都唔使坐。係啊，有啲甚至行唔到嘅咧，慢慢教佢行咧，佢自己去到洗手間。起唔到身嗰啲咧，慢慢教到佢咧，慢慢佢自己起到身，唔使人。所以呢方面嚟講，都咧真係幫到啲中風嘅人士咧，係增強佢嘅活動能力，係啦，而且解開佢個心結、佢個心鎖啊，即係唔好話，中咗風，冇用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中咗風咧，我哋都想帶翻佢出嚟個社區，融入翻個社區。呢位龍生咧，佢雖然中咗風咧，但佢依然咧係會周圍去嘅喎。咁亦都咧唔單止係會周圍去啊，仲之咧會上網添喎。龍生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嘅日常生活俾大家認識下咧？我覺得個心好嘢嘅，周圍去。總之係邊度有活動咧，我就會成日去㗎啦。除咗周圍去之外咧，知道你會上網嘅喎。咁係上網咧，我哋一般都覺得係年輕人就會做多啊。咁但係你又點樣去上網嘅咧？我只不過我日常嘅生活嘅點滴咧，寫出嚟俾大家分享下啫。我會寫嗰啲日記啊、blog 咁樣。差唔多啦。咁網上有冇識到一啲朋友咁樣？好多添㗎。與另一半約會啊，同中風有關嘅嘢嘅，咁啊同嗰個唔同嘅朋友。